今日個天咧好陰啊，陰天啊，冇乜太陽，幾舒服嘅。天氣涼咗啦，都係嗰句啦，食多啲。哎呀，原來小白係咁樣食嘢㗎。首先用條脷舐下舐下，唔好理，快啲食啦。係啦，好味㗎，快啲食。我一陣落去幫你斟水，都唔知會唔會落雨添。係咯，快啲咬，係啦，要提佢先得嘅，終於咬到啦。好啦，落去幫佢斟水。聽日都會晏少少㗎。我頭先咧遲咗，咁啊上去揾佢，唔見佢，咁落返嚟呢度咧就見返佢啦。我諗佢都應該好肚餓嘅。好啦，落去幫佢斟水。